5月11號，今日母親節，繼續候鳥，睇個龍船，哇，好靚，反晒光啊！睇到嗰個面嘅，哇！睇呢個反光程度，哇！落到水咪 fit 佢，正啊！因為尋日落大雨啊，行雷閃電上冇爬，睇下我之前做個牌嘅字跡都沖走晒啊！乾應該乾咗噶啦，就係呢度。嗰度幾時整啫？其實就反轉一下，就整埋佢。好，準備集齊啊！候鳥，每日一排。小十，喂，車嚟個，車嚟嘅。車嚟個。落船，個拖喺邊？往呢度個拖喺。Go。今日呢啲水終於冇油啦。前日啲水成層油漂喺上邊，就有啲臭水溝嘅感覺，即係一定要保護環境，冇亂排。出發！爬咗一輪，個個上岸，休息，我坐喺船上睇晚霞，好正啊！19點40分，返到屋企門口，今日又有新嘅體悟，即係同樣嘅攰，但係咧，你起步同埋轉股出力啲，爬得就舒服啲，你船速就會快好多，因為折返比賽啊，折返龍舟。最緊要都係嗰個轉股同埋起步，一個船速起嚟，咁你保持嘅姿勢，仲要保持嘅姿勢啊！姿勢保持得越好，佢船速就唔會突然之間慢落嚟，就唔排得唔會咁難受，攰肯定攰㗎啦。但係咧，爬得舒唔舒服好重要嘅，所以兄弟們一定要頂住佢，每一下頂住佢都係一個新嘅進步。OK，我哋聽日見。